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我哋而家喺白雲區啊，今日帶大家去食全白雲區我最推薦嘅一間餐廳啊，食最正宗嘅士師雞啊。食完之後咧，會帶大家去睇荷花㗎。Go go！ 呢間咧就係南泉軒啦，係一間好少人知道，亦都係我非常之推薦嘅一間餐廳啊。咁其實南泉軒喺我啱開頻道嘅時候咧，就拍過一次㗎啦。不過以前拍攝質量太差啦，而且當時頻道都冇咩人睇，所以就再拍多次啊！真係唔希望咁好嘅一間餐廳被埋沒啊！呢個呢就係佢海鮮池啦，就喺門口嘅啫，睇到佢啲海鮮係好生猛嘅，有好多吊水嘅魚啊！咁呢間餐廳旁邊呢，就係嶺南第一泉嘅泉眼餐廳呢，係引咗泉水入餐廳嘅，全部菜式呢都係用嶺南第一泉嘅泉水做㗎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行入去啊！一入門口咧，會見到佢嘅大笑佛嘅，仲有啲獎狀啊！呢個咧就餐環境啦，比以前仲要精緻咗啲喎，搞咗少少嘅翻新裝修啊！咪多咗好多嘅掛畫啊、介紹啊，台咧就全部都係圓台嚟嘅，細嘅咧就4個人，大啲嘅咧就可以坐7到8個人嘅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，好襟用喎！呢本菜單依然都係佢啊！最出名咧係呢度嘅南泉士師雞啊，88蚊半隻，168蚊一隻嘅。冰梅豬手咧都有名嘅，78蚊。冰鎮6斤咧就188蚊，仲有唔少嘅燉湯啊，38蚊一位到168蚊一盅嘅。咁有幾款咧係要預訂嘅，價格就會貴一啲。有唔少嘅招牌菜㗎，例如各種嘅炆6斤啦、羊鹿肉啊，仲有啲扣6斤啦，或者係鹿脯啊，菜式係好豐富㗎。咁呢啲招牌菜價格咧就稍為貴一啲，由68蚊到98蚊為主嘅，後邊仲有好多嘅唔同菜式㗎，可以睇睇嘅。有得食雞啦，食青頭鴨啦，蒸蝦啦，蒸水蛋啦，蒸肉餅啊，炆枝竹、炆冬瓜，各種各樣嘅菜式任君選擇啊！價錢呢，主要就係由38蚊到58蚊嘅，仲有唔少嘅靚茶可以飲添啊！咁睇睇呢邊呢，係佢啲涼菜啊，18蚊到48蚊嘅，都有好多款可以揀嘅，仲有唔少嘅推介菜式啊！好多嘅炆煲啊、炆肉丸啊、炆豆腐、釀豆腐咁樣嘅，價錢呢就係由48蚊到58蚊為主嘅，仲有少量嘅名貴菜式嘅，好多菜可以俾你揀啊！呢啲嘅紅炆小炒菜啊，非常之豐富嘅菜式啊！吊水河鮮呢係呢度比較特色㗎，全部呢都係用泉水嚟吊嘅喎，價錢呢就寫齊晒喺度㗎啦，明碼實價，仲有加工收費都寫齊㗎。咁仲有啲特別推介啊！之後咧就係嗰啲主食甜品啦。咁價錢嘅話咧就由28蚊到78蚊嘅，各種各樣嘅唔同嘅飯啊。嗰呢份菜單咧就淨係得字嘅啫，好少配套嘅，寫嘅咧就係得中文嘅咋。咁依家喺美團上面咧都有唔少嘅套餐團購嘅，可以睇睇。好似呢隻士師雞啊，喺上面先至賣128蚊嘅咋，就比門店直接點咧會平一啲嘅。飯前甜品龜苓膏啊，過嚟食飯就免費送㗎啦！一碗黑黑嘅龜苓膏啊，冰凍㗎，好啱夏天食啊！消暑。佢呢個龜苓膏咧，同出邊現成嗰啲龜苓膏咧唔一樣㗎，蕩得喐㗎喎。咁佢咧係已經放咗嗰啲調味嗰個糖㗎啦，所以咧就可以直接食㗎啦。試試味道啊！真係好水潤，好彈。味道係有啲苦嘅喎，但係佢苦得好純正喎，而且佢落嘅糖漿唔會太過多，少少地嘅甜解嘅苦味嘅咋，唔會冚過嗰個有啲中藥成分嗰種感覺㗎。擺明就自己整嗰啲啦，就唔係啲現成嗰啲龜苓膏啦。質感咧係非常之水潤㗎，口感咧就有啲啲似啫喱，但係冇啫喱咁黐牙嘅，佢好清爽嘅。而且咧就嗰種硬嘅質感咧冇明顯嘅，就真係比較軟嘅。但係又唔會話一咬就碎喎，有少少彈性嗰種味道嘅話咧，係有少少苦嘅，幾有涼茶嘅感覺嘅。但係因為佢係冰涼嘅，而且攞少少糖啊，所以咧就唔會顯得話太過苦嘅，接受到㗎。一個好入門級別嘅涼茶嘅味道咯，都幾好啊！夏天食好啱啊，夠消暑啊！佢呢度俾嘅茶咧係羅漢果茶喎，羅漢果味咧係好濃㗎喎，所以咧就應該係煲嗰種啦，就唔係話沖啊浸啊嗰啲嘅靚嘢嚟㗎。士師雞一隻。團購價咧係128蚊嘅，咁係裝飾咗芫茜同埋葱頭㗎。呢一隻雞嘅份量咧係比較大嘅，仲搭咗啲雞雜添㗎，成隻雞俾齊你啊！下邊深色嗰部分好似豉油顏色嗰個咧係佢特色嘅甜豉油嚟㗎。
咁正宗嘅士師雞咧係會將雞身嘅大骨剔走嘅喎，用嚟整浸雞嘅雞湯啊。因為除咗雞翼同埋雞小腿之外係冇骨嘅，所以咧就好方便食嘅噃。嗱，士師雞最有特色嘅咧係佢嘅沾料啊！除咗常見嘅呢個薑葱之外咧，仲有好濃好結嘅下邊嗰個特製甜豉油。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最有特色嘅蜆芥醬啦。蜆芥醬咧就係用蜆肉發酵而成嘅，所以咧就會有好濃烈嘅海鮮嘅發酵味啦。咁好多年前，老闆娘咧就同我介紹過，蜆芥醬咧係唔可以喺店度自己整嘅噃，好容易會有食品安全問題㗎，所以咧都係可以有正規生產資格嘅廠家度攞貨嘅。士師雞咧都有好多故事㗎，咁我就一陣去睇學翻時再同大家講啦。咁可以睇睇呢個蜆芥醬啦，外邊應該比較少見啦，係呢道菜嘅特色配料嚟㗎。嗱，入邊係真係有蜆肉嘅，而且有好幾嚿啊，就咁樣嘅，係一個咁樣發酵而嚟嘅尖醬嚟嘅。咁至於薑葱就唔使介紹啦，大家都知啦。咁我哋都係睇翻隻雞啊。嗱，呢隻雞咧，唔好覺得一隻雞點解得一碟仔咁少啊？其實因為佢去咗骨啦，嗱，嚿嚿都咁樣淨肉嚟㗎啦。薄薄地嘅皮冇咩皮下脂肪嘅，入邊嘅肉咧就係飽滿多汁嘅呢個狀態嘅。睇到佢嘅表皮咧係起晒菠蘿釘嘅喎，呢隻雞咧係好靚㗎，雞齡咧係夠㗎噃，好耐都冇食到咁靚嘅雞啦。而且咧佢係冇咩皮下脂肪㗎噃，即係一隻又健康又靚嘅雞，一啲都唔肥。嗱，咁佢有咁多種唔同嘅沾醬咧，其實係有順序點嘅喎。首先咧係要點咗呢個甜豉油，不過我覺得好似對上嗰次啊嚇，呢個甜豉油偏少咗啲啲嘅。原因不明，唔知會唔會係因為團購所以會少啲啦。之後咧就點一點呢個薑葱，之後咧就點呢個蜆芥醬，唔好太多啊嚇。開叉。皮爽肉滑，哇！真係好滑，而且咧係好有雞味㗎。咁除咗雞味之外咧，因為佢有3種唔同嘅沾料啊，所以個味道係非常之有層次㗎。嗱，首先會感受到有香濃嘅雞味啦，之後咧會有咁多嘅甜味嘅，係多得呢個甜豉油提供嘅甜味啊。之後咧仲有少少薑葱嗰種刺激嘅香味啊，仲有少少呢個發酵過嘅蜆芥醬嘅香味，同埋一個海鮮嘅香味喺度㗎。但係最後咧又會翻到呢個雞味身上喎，顯得呢嚿雞咧係得到咗升華嘅，個雞味係好正㗎，而且個口感真係好好啊，肉係嫩嘅喎，唔蝕牙嘅喎，但係又會有少少嘅咬口喎。肉質係真係好靚啊！個皮仲要真係好爽啊！一啲都唔覺得肥啊，唔覺得核突啊，係一隻好好食嘅雞啊！既然隻雞咁有雞味，我哋試真啲。今次咧就唔點佢甜豉油，亦都唔點蜆芥醬，齋點薑葱，睇下佢會發揮成點樣。我但真係第一嚿超驚豔，依然都係最好食㗎。開餐。真係好享受！哇！呢隻雞真係好靚啊，個雞味濃度好誇張啊，而且個肉咧，佢嗰個少少啲嘅咬口係啱啱好㗎，好健康，係有種脆嘅質感喺度嘅，即係一咬就開，完全真係唔蝕牙㗎，唔使話要磨啊，話要戒啊先開肉，係咬落去就會斷㗎啦，好好食！佢雞肉啊就幾乎好似雞皮咁爽咁脆嘅，仲要咁有雞味。淨係搭個薑葱嘅話咧，係會令到個雞味更加明顯、更加突出嘅，而且咧可以更加清晰咁感受到佢個薑葱嗰個油嘅香味咧係好好㗎，非常之靚嘅油啊！雞咧就成隻都好食啊，唔知內臟有發揮成點啦？呢個咧係雞腎啊，做得好好嘅咧係佢將個雞腎咧切得比較薄啊，太大嚿嗰時咧係好難咬㗎。試試啦，不過咧就淨係點薑葱，油有啲多，開餐。做得啱啱好喎，一咬就開喎，同埋佢啲腥味都冇喎，真係好香喎。主要咧係享受嗰個口感啦，雞腎咧係會比較爽脆一啲嘅，冇腥味，亦都冇內臟嘅異味，片得亦都夠晒薄，無論味道同口感咧都係做得啱啱好嘅，好出色啊！搭配咗個薑葱咧就夠噶啦，可以突顯到佢嘅雞味啊，同埋可以感受到佢嘅爽嘅口感啊。咁仲有雞肝嘅，都試一試佢啦，肝咧就比較大嚿啦。咁樣大嚿嘅，做得啱啱好，口感好好啊！沙沙地嗰隻咁超香，一啲苦味都冇，真係好香。仲有得食雞心添啊！以形唔到形，食多兩嚿雞心，命都多幾年啦！養一養個心臟仔先，開餐。
口感有層次，好爽脆。嗰層膜咧會有嗰種爆破質感㗎，佢真係完全冇腥味啊，冇嗰啲內臟味嘅喎，幾好啊！齋搭個薑葱嚟嘅夠正。2斤2嘅雪龍魚，咁揀嘅咧係油鹽蒸啊，已經用泉水釣過嘅雪龍魚啊。條魚咧好靚嘅喎，而且新鮮度好好啊！睇下佢啲肉啦，蒸完之後咧係會翹起身嘅，條鰭咧都係凍起身嘅添啊！聞到有油鹽嗰個香味啊，係一滴豉油都冇落㗎。我哋睇睇呢個魚肉啦，啱啱好熟喎，好正喎，唔使用力就已經撥得開啲肉㗎咯喎！好好肉啊，2斤2，兩個人食呢個份量就夠㗎啦。咁係見到有明顯嘅大骨嘅。呢種魚咧皮咧就比較薄嘅，凍起晒啲鰭咧睇至夠新鮮啦。白嫩嘅魚肉睇上去咧就好吸引啦。咁呢種吊水嘅雪龍魚咧係比較少見嘅，出面大部分都係吊鯇魚啊同埋吊落飛嘅咋。香噴噴咧就夠晒誘人啦！試一試佢呢個魚肉啊，避開下啲骨先，好大條骨啊！佢呢個吊水做得好好啊，佢吊夠時間，一啲嗰種泥味、土腥味都冇啊！魚肉係好鮮嘅，有少少嘅鹹味啦，同埋嗰個油嘅香味喺度嘅，引出嚟個鮮味好正嘅，好純粹嘅魚本身嘅鮮味一流。而且佢呢個魚肉咧係好嫩嘅喎，入口係即化嗰種，嫩到好誇張㗎，一啲都唔攝牙嘅。咁呢種雪龍魚咧個皮係比較薄嘅，所以佢係嗰個滑潺潺感咧冇明顯嘅，亦都唔會話覺得有劈嘢喺度嘅。一食落去咧就有啲咁多嘅口感爽嘅，然之後咧就會變咗做好軟滑嘅魚肉啦，好食㗎，就係骨有啲啲多咯。不過勝在佢骨雖然多啊，但係就好大一條咯，即係稍為有少少筷子功咧，你都夾得佢走㗎啦，就唔爛嘅，都容易食得到嘅。佢嘅魚肉咧係比較厚嘅喎，所以呢條魚嘅份量咧係比較大嘅。咁油鹽咧就係一個比較基礎嘅做法啊，一般要靚魚咧先敢用呢咁嘅做法嚟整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一叉就好明顯㗎啦。咁呢條魚咧品質係確實幾好下，夠高嘅，食落去咧就夠晒鮮味。老闆娘咧就話呢條魚咧係用嶺南第一廚吊水吊足2個月嘅，怪唔知完全冇土腥味啦。油鹽蒸咧就最考驗技術嘅，因為材料簡單啦，鹽就冇得講啦，普通鹽。但係呢個用嘅油咧就有講究啦，非常之香嘅花生油啊，味道純正，個花生油香味一流啊！用咁簡單嘅嘢咧嚟蒸呢條魚咧，更加凸顯到佢嘅鮮味，亦都更加感受到呢個油嘅香味啊！真係好正，呢個用嘅油好靚啊，全部都好正。嶺香蛋白瑤柱炒飯啊！一上到嚟咧係飆晒煙嘅喎，咁睇到佢係落咗好多好多嘅料㗎。嗱，呢啲黃色嘅咧就係瑤柱絲啦，綠色嗰啲絲咧就係檸檬葉啦。咁仲有呢啲咧係菜粒嚟嘅喎。蛋白咧就同啲米飯咧融埋咗一齊㗎啦。咁樣比起身，可能大家就會睇得比較明顯啲啦。嗰個光面嘅咧、亮面嘅咧就係蛋白啦，飯咧就粒粒分明嘅，睇上去咧就好健康嘅顏色啊。用嘅料咧係好豐富嘅。聞個味又幾香下啦，試試啦！呢度嘅招牌菜嚟嘅喎，招牌主食啊！試一試個味道啦，得啲先。個碟底咧係冇咩油㗎，就咁睇咧都幾乾爽。開餐咯！超香喎！真係超香喎！呢個好好食啊！呢個炒飯咧，嗱個樣嘅衝擊力咧就唔係好大嘅啫，但味道嘅衝擊力咧就夠晒強。個檸檬葉咧好香啊，蛋白滑啊，蛋味咧亦都夠晒濃啊。菜咧係蔬菜嘅脆，飯咧粒粒分明，有彈性，有米香味，口感有味道有一流，就係融合得好好啊，好正啊！佢嘅檸檬香味咧係非常之香濃嘅，但佢香味咧香得嚟又唔似香精味喎，令到呢個炒飯咧係珍惜不少嘅。個檸檬葉咧又唔會太過粗喎，細細地咁樣咧唔影響你食啊，但佢提供咗好香嘅檸檬嘅香味啊，好正！成個炒飯咧係味道清爽，口感一流，仲放咗好多嘅鹹檸檬粒啊，口感咧就唔係話非常之爽脆嗰種嘅，就係醃製嗰種，稍為有少少韌性嘅嗰種口感咯。味道方面咧，鹹檸檬梗係鹹鹹地㗎啦，除咗鹹之外咧，仲有檸檬嘅香味啊，嚟增加呢個檸檬嘅味道嘅，亦都令到成個炒飯嘅味道更加有層次，因為多咗份鹹味喺度啊嘛，唔會太過膩啊嘛，啱啱好，好食啊！齋食呢個鹹檸檬都好正㗎。最正咧係佢放咗少少飯焦落去一齊炒嘅呢個飯，所以咧間唔中會食到呢啲好脆嘅部分嘅。
哇！嗰個脆感好正啊！佢呢個飯焦咧係真係嗰種啱好成焦嗰種狀態嚟㗎，唔會覺得韌唔硬，亦都唔會話太過腍，就啱好脆嗰種口感嚟㗎。同呢個飯咧融合得好好㗎，天衣無縫，令到佢非常之有口感咯，好好食啊！我覺得呢個炒飯真係冇得頂啊！超級無敵旺㗎，好熱鬧啊！呢間餐廳咧依家幾受歡迎喎。老闆娘咧就話呢度週末咧會更加旺嘅，所以嚟食嘅咧就一定要盡早嚟啦，如果唔係就排隊啦。食飽咗就埋單啦，尾數咧係俾咗252蚊嘅，加埋團購嘅128蚊成餐咧，一共使咗380蚊嘅，分量太大啦，所以打包咗少少嘅炒飯同埋雞㗎。今次點嘅呢3個餸咧都超好食啊！條魚咧佢釣一夠時間啦，完全冇土腥味㗎，好耐冇食過咁正嘅魚啦。主要炒飯咧好有特色啊，佢有好香濃嘅檸檬香味㗎噃，而且咧係落咗飯焦去炒㗎，又夠香又夠脆，非常之好食啊！至於最招牌嘅士師雞唔使講啦，真係廣州最好食嘅士師雞，試過你就知㗎啦，比米芝蓮嗰間咧好食好多㗎。食完南泉軒嘅士師雞，我哋就去白雲山腳嘅雲溪植物園度睇荷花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雲溪植物園啦。最近嘅地站咧係12號線廣州體育館站 B2 出口，步行400米。我就一路帶大家逛植物園，一路同大家介紹下士師雞背後嘅故事啊。民國10年，即係1921年，周我國同摯友黃興合股響依家北京路西邊嘅書院街開咗興記。辛亥革命之後，國民政府喺越秀書院街成立咗市立師範學院，簡稱士師。興記白切雞係用雞骨熬製嘅湯浸製而成㗎，斬件去大骨，配蜆芥醬、薑蓉，因雞味醇和、皮脆肉滑，深受市民喜愛。街坊就以地方名叫佢整嘅白切雞做士師雞啦。周我國個仔周大可係第2代傳人，士師雞就係響周大可手上發揚光大㗎啦。興記倒閉之後，周大可就去咗鹿鳴做總廚，期間收咗范啟林做第3代傳人。後嚟范啟林就接棒咗師傅嘅總廚位置，而鹿鳴酒家後嚟因為國企改革倒閉，范啟林呢就帶住鹿鳴啲員工開咗呢間南泉軒，做到依家啦。鹿鳴酒家國企倒閉之後呢，就賣咗個招牌俾其他人。雖然重新開業，不過已經同以前完全唔同啦。而另外一物呢，就係周我國嘅孫仔，即係周大可嘅仔周永康啊，響東方賓館做總廚，所以東方賓館呢都係正統嘅一物。後嚟周永康呢就去咗花都開咗間百年祖傳興記。咁最可惜嘅係，自從周永康離開咗東方賓館之後，東方賓館嘅士師雞呢就離晒大譜啦，冇拆骨就算啦，而且係冇配蜆芥醬嘅喎，可以講係同士師雞完全冇關係嘅咯。我之前去食呢，一上菜就覺得俾人呃錢啊，貨不對版，而且真係貴啊。另外呢，仲有一個有趣嘅故事㗎。當年市立師範簡稱士師，係由省立女子師範學院改名而嚟㗎。學生大部分都係女仔。士師雞越嚟越出名。咁粵語裡面嘅雞呢，係一語相關嘅喎。仲有一個意思呢，係指性工作者啊。咁就令到市立師範覺得士師雞有損士師嘅榮譽，最後搞到打官司啊。就係咁樣搞到士師雞知名度更加高啦。其實仲有一個關於士師雞嘅愛情故事㗎，不過真實性就真係無從考究啦。相傳周我國呢，其實係因為中意咗市立師範嘅一個女仔，所以先喺市立師範門口開咗興記，希望日日都可以睇到心愛嘅女仔。可惜最後都冇追到呢個女仔啊。不過呢，就為眾多食客留低咗士師雞呢道名菜啦。唔單止有花草，水入邊呢都有唔少嘅魚啊，佢哋都好活潑啊，好得意啊。呢條咁大嘅係生魚喎，食得嗰啲喎，咁同嗰啲金紅色嘅金魚仔呢玩埋一齊嘅喎，夠晒得意啊。水入邊呢係有好多水草嘅，所以佢哋係會有唔少嘅食物㗎，所以啲魚仔呢就特別活潑嘅。
咁啊，層層疊疊嘅生態圈就吸引咗好多嘅蜻蜓喺度，又係揾嘢食、生蛋。一早過嚟行一行咧，真係覺得神清氣爽，好舒服啊！小昆蟲之家係蜜源植物嘅展示區啊，好似一個日式庭園咁樣㗎。將啲白色嘅小碎石咧鋪成咗好似河流，咁隔離嗰啲綠色嘅草咧就變成咗條山咁樣啦。連嗰座亭仔咧都好有特色啊，係攞啲自然植物修剪而成嘅，成個感覺咧非常之自然，融合得好好㗎。啲松樹都好靚啊！呢個庭院咧係唔可以行入去嘅，就離遠睇睇啦。呢個庭院咧係喺雲溪植物園嘅盡頭㗎。咁啊，可能因為山勢問題啦，所以呢個庭院咧係有風嘅，而且係特別大風啊，好舒服㗎。唔止有觀賞植物㗎，仲有啲食得嘅植物啦，菠蘿蜜嘅樹啊，仲有介紹各種植物㗎，中文、英文，由佢嘅別名、屬特徵、週期同埋涼茶配方都有寫㗎。反正就係用法齊全，知識性爆棚啊！呢個咧話自己係香港仔嚟㗎，因為係1903年嗰時咧喺香港首次被發現㗎。仲有雞蛋花添啊！行過咧係聞到有雞蛋花香味㗎。好大一片茶花，而且啲花咧係好近啲人㗎，方便影相又方便同佢合照啊！而家先係花冧嚟嘅啫。呢個環境咧真係好好啊，好值得過嚟逛一逛啊！門票嘅話咧係20蚊一個成人嘅，小朋友同老人都有得打折添啊！仲有好大一片嘅竹林啊，各種植物有唔同嘅搭配，唔同嘅靚啊！呢度咧係有好多種唔同嘅蝴蝶嘅喎，睇下大家嚟到之後咧可以揾到幾多種啊！蝴蝶監測驛站啊，呢啲咧就我哋上次講嗰啲怪樹上面嘅小綿羊啦，就係異木棉結出嚟嘅果實啦。有好多好得意嘅花草啊！你睇呢棵生得幾 Q， 未開花之前咧就成棵芽菜咁樣，開花之後咧就生出幾支芽叉，花咧係白色嘅喎，幾大朵㗎！大片嘅竹林用唔同種類嘅竹咧拼砌出嚟嘅，唔單止好睇，亦都俾一種好寧靜嘅感覺啊！所以呢度咧係叫做冥想區啊！仲有啲人咧為呢個竹林整咗啲裝飾啊，一個風鈴都幾有 feel 啊，幾得意啊！呢種好似米仔蘭咁嘅花仔咧，見就見得多啦。但係生到咁樣三角形，而且每一個都係咁樣嘅形態嘅咧，就真係少見啦。好得意啊，好似一個羅傘啊！有超級大嘅一棵大桔啦，真係邊個屋企棵桔夠佢大啊？成棵樹嚟嘅喎。仲有好多打卡點可以打卡嘅喎，幾得意。咁啲作品咧仲有名嘅添啊，有啲咧就成個鳥巢咁，有啲咧就係呢植物堆出嚟嘅一個造景。咁仲有呢咧就扮到個小火車咁樣啊，各種各樣嘅打卡點都有㗎。仲有啲咧係啲鏡，有啲係字。因為老人家咧門票係會打折，有啲咧直頭免費添啊，所以咧就大部分都係老人嚟嘅啫，係一個好休閒嘅公園。入邊呢度咧仲有藝術展啊，花城藝術展，介紹咗唔同嘅花嘅花期啊、簡介啊，同埋喺廣州邊個區域會見到佢啊。展覽咧係佈置得幾靚㗎，而且好少人嚟睇啊，所以可以靜低嚟慢慢欣賞。呢一幅咧係百花牆啊，介紹咗廣州常見嘅220種花，佢嘅中文名、佢嘅英文名同埋佢嘅樣都有描繪出嚟㗎。呢幅牆介紹咧就係廣州作為花城嘅變遷啊，係一幅回形嘅畫嚟㗎，由秦漢介紹到現代。仲介紹咗廣州嘅花市添啊！咁佢成個架構咧好得意嘅，係一個小房間嚟㗎。啲回形嘅牆咧，咁樣一直延伸落去咧，就全部都係花市嘅唔同情景啊，夠晒得意啊！仲擺咗花船添啊！有興趣嘅可以去買賣花，扮賣花啫。仲有啲用花整成嘅畫啊，立體㗎，有生氣又有時代感。地下都有彩繪㗎，真係步步新年花。咁樣跑道拍起身嚟特別好睇啊！開滿晒花，真係好靚啊！呢隻咧係醉蝶花，真係唔單止醉蝶啊，仲醉人添啊！有花香㗎，好正啊！而且係粉紅色嘅花，吸引咗好多姐姐哥哥過嚟打卡㗎。成片開晒花。花期嗰時咧，啲花特別靚嘅，而且啲花開出嚟咧有成人咁高嘅喎，同佢合照真係方便簡單又好睇啊！不過想睇住啲靚靚嘅花開得長久，最好咧都係唔好走去摘佢啊，或者係行去玩佢啦。好好地喺條路度同佢合照都好靚㗎。
兩邊種晒都係花，好靚啊！沉浸式賞花真係一流咁正啊！最緊要少人啊嘛，景再靚人多咧，體感都係會打折㗎。好似而家咁樣包場，哇！咁我就係一流，夠晒正啦。咪建議早上10點鐘之前嚟逛咯，因為中午嗰時太熱太曬啦，唔單止花個樣冇咁精神啊，人都曬到冇晒力啦。隔離咧就係小橋流水，有啲風吹埋嚟，好舒服㗎。帶大家行一行呢個花間小道啊，佢係鋪咗碎石㗎，行起身真係好有質感啊，超正啊！吸引咗好多姐姐哥哥喺度打卡影相，係真係靚。啲花係比人高㗎，所以係好容易同佢合照㗎。就喺門口附近嘅區域過嚟咧唔難㗎。半溪花開邀君共賞，咁靚嘅花花，邊個君忍心拒絕呢？連豉油雞都沉浸喺呢個花海度啊！咁靚嘅花，點忍住唔上呢？真係靚啊，靚到爆燈添啊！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